歡迎嚟到呢個澳洲昆士蘭8日7夜之旅。喂，媽咪，冇話度緊假啫嘛，係啊，好輕鬆啫嘛，做咩啊？喺呢幾日入邊咧，我會上山下海。唔知大家見唔見到一條勁大嘅魚游過，個 feel 勁似鯊魚。好型啊！原來見到佢哋現場喺度跳下咧，好特別喎。帶晒所有昆士蘭最精彩嘅活動俾大家睇。最期待就係見到一大紮螢火蟲嘅畫面。哇，正！我想講澳洲會唔會太多靚女？10個有8個都係又靚，身材又好喎，勁有 feel 咯。但係佢突然之間出現喺一個咁嘅 area 咯，超正！想像唔到咧，陣間啲霧咧散晒之後，上面個景係會幾靚。介紹下我哋嘅酒店俾大家睇先。首先咧就嚟到我哋嘅客廳咧，咁大家見到咧佢係一個叫做 service apartment 啊，佢係非常之似一個屋企。咁大家見到呢一個開放式廚房啦，同埋澳洲出邊食嘢咧都係頗貴嘅。咁大家如果唔介意自己煮嘢食嘅話咧，就非常之啱你啦。呢度有一個煮食爐啦，然之後有焗爐啦。呢度咧係唔似酒店咯，佢係似真係俾你一個住嘅地方。基本上你要煮嘢食嘅話咧，呢度係非常之啱你嘅。咁然後咧，佢個廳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出邊個景咧都唔錯，陽光非常之充足。之後咧就係嚟到我哋間房，嚟到我哋間房咧，大家見到咧就有一張好大嘅雙人床啦，所以今晚睇嚟就要同阿 Kit 瞓覺啦。OK， 咁間房就靚靚仔仔，唯一可惜嘅地方咧就係佢床頭隔離咧係冇充電位嘅，要充電嘅話咧就要喺呢部電視仔嘅下邊咧先有充電位。然後間房嘅隔離咧就有洗衣機啦，然之後有燙斗啦。呢一部咧，我懷疑佢係咪乾衣機，但係佢個 feel 又好似唔係，所以我要研究下先知佢係咩嚟。嚟到 toilet， 唔好意思啊，啱先用完有少少亂，空間好夠嘅，入邊可以企到2個人。雖然我唔同阿 Kit 唔話一齊，即係大家明我意思㗎啦。但係我意思係空間好充足，係啦，靚靚仔仔，冇錯。好，依家咧就落咗街揾早餐先。我而家咧就身處呢個 Brisbane 啦，布里斯班。咁暫時咧就係啲鋪頭好早閂門，同埋咧我都有睇下次 sorry 問大家呢度附近有啲咩嘢食啦。咁然之後咧係冇人推薦澳洲菜，一係原來係冇呢樣嘢啦。大家都係推薦韓國菜啦、越南菜啦，總之大部分都係亞洲嘅菜式咯。然之後話因為呢度係多華人開餐廳嘅，反而呢度嘅亞洲菜式咧係比佢當地嘅，例如嗰啲 fish and chips 啊、牛扒嗰啲係好食好多。我哋而家咧就去咗食個靚早餐先，咁之後我哋嘅下一站咧係非常之正嘅，有啲好可愛嘅嘢睇，我諗大家都大致上估到㗎啦。OK， 咁我哋揾嘢食 ，Let's go。我哋嘅早餐嚟咗啦，我就嗌咗煙肉再加蛋嘅酸種麵包。大家見唔見到咧？佢嗰個煙肉咧望落去係勁脆啦、勁香啦，然之後個蛋咧，你可以揀用咩蛋啦，太陽蛋啦、炒蛋，我就揀咗炒蛋啦。個份量都係勁大，或者澳洲人嘅身形咧都係通常比較大隻。試下個煙肉先，好香，個邊脆啊，然之後好厚喎。試下個酸種麵包加啲炒蛋，一啖，個麵包好脆。好香，個蛋就正常炒蛋味，個麵包出色。呢間推薦喺我哋酒店樓下嘅，果然係4.8星啊！食完快啲趕去下一站啦，拜拜。好，我哋嘅第一站咧就係呢個龍柏嘅舞美熊公園。咁聽講咧入到去係有舞美熊啦，有袋鼠啦，有鴨嘴獸啦，有唔同嘅小動物，同埋咧有好多同佢哋互動嘅小遊戲可以玩嘅。咁我哋即刻入去 ，Let's go！ 大家嚟到咧真係要記得帶超啦，然之後搽定防曬啦。而家咧非常之曬，同埋應該都有27、8度。因為聽講咧佢呢個公園咧本身就係為咗拯救2隻無家可歸定係唔知受咗傷嘅舞美熊而起嘅。咁之後咧先慢慢變成一個俾人探一啲舞美熊嘅一個公園咁樣咯。咁所以其實佢呢個咧唔係純粹一個動物園，佢本身都係做緊一件好事。應該入口就係呢度啦。We booked from Klook. Yeah. Where are you from? Hong Kong. Hong Kong. Yeah, it's our first time in Brisbane. Is it hot there in Hong Kong? Australia is hotter. Yeah. Australia's hotter? Yeah. Okay. But it's okay. Yeah. When you're ready, straighten. I love your curly hair. Okay, thank you. Your hair. 咁嚟到咧，佢有個牌咧就會有寫唔同嘅國家距離呢個地方幾遠。咁香港距離6950米，唔係6950公里先啱，係啦，好有 feel， 好正。我哋行到去前啲咧，有個地方係可以餵袋鼠。咁我覺得我哋嘅目標咧就係睇下舞美熊同埋餵袋鼠。Let's go！ 佢呢度咧比其他動物園唔同嘅地方咧，就係大家嚟到可以細心啲留意下咧，佢啲動物咧係會周圍都無啦啦出現咯，即係佢唔一定係喺個籠入邊。例如嗰度咧有無啦啦有隻雞喺度啦，嗰隻唔知咪雞啦，類似係雞啦。然之後咧佢會無啦啦行下咧有啲蜥蜴喺度啊，一坐低佢就走噶啦。佢掂你一下咧唔得。
佢唔俾我掂。呢啲雀咧，佢應該都係開放俾人餵。睇下呢啲，但係佢都係唔俾我掂嘅。烏鴉都有。有冇尾熊啊？有冇尾熊啊？佢匿埋咗喺度，好搞笑！大家見唔見到咧？嗱，呢度有隻冇尾熊啦，下邊就冇一隻蜥蜴喺度啦。佢啲蜥蜴咧係周圍都係。依家11點幾啊，仲喺度瞓啲冇尾熊，唔搞錯啊！其實係有3、4隻咯，但係你要細心啲睇咯，因為咧佢哋係會喺啲樹葉嘅後面。咁其實咧，通常野外嘅冇尾熊咧，佢哋嗰個生活週期咧係8至10年啦。但係如果咧係喺呢啲環境咧，即係佢好食好住好瞓嘅話咧，係可以去到15年嘅。咁所以都係嗰句啦，其實呢個公園係幫佢哋做緊件好事。咁啱先呢啲 information 咧，我係讀個牌得知嘅，所以係啱嘅。有人抱緊冇尾熊喎，但係佢係 staff 嚟嘅，佢係 staff 嚟嘅，點解？好得意啊！咁樣見到啊，好似抱住個小朋友咁樣。你想唔想俾佢好似咁樣抱住？我唔想，我想抱住佢身上面嗰隻嘢多啲。Platypus 係咪鴨嘴獸？Platypus 就係鴨嘴獸，然之後睇 kangaroo。我行快啲，行快啲。佢哋要喺水入邊生活，佢唔可以周圍喺野外邊就咁擺，所以我哋入去睇下咩料先。喺邊啊？我淨係見到2隻小龍蝦啫。隻鴨嘴獸喺邊啊？都幾難揾。喺度。佢好特別喎，佢有啲似一條魚啦，然之後有啲似一隻鴨啦。我哋影翻隻，佢係咁嘅樣嘅，大家認住 OK。我哋而家咧再睇下餵唔餵到袋鼠先。見到啲袋鼠啦。咁但係咧，原來佢係要喺呢個叫做 Experience Hut 買咗嘢食先嘅，同埋咧佢係唔使額外錢入場，你可以自己入去嘅。咁我哋就落去買咗嘢食先。呢度咧就係佢啱先講嗰個 Experience Hut 啦，有袋鼠嘅嘢食就係2蚊一包嘅。佢係似係平時貓糧嗰啲，都幾香。嗱，我哋咧開始咧揾隻細隻啲嘅先。呢個好特別嚇，佢呢度係冇網管嘅喎，即係你自己入場。都係有講啦，佢話你自己入場，但係同時你自己負責，即係如果你俾袋鼠攻擊咧，就唔關佢哋事，因為係你自己選擇嚟。Hello kangaroos, I'm from Hong Kong. Nice to meet you. Hello. 我覺得咧對住動物咧最緊要慢，同埋最好咧唔好大隻過佢太多，即係 high level。我試下拋俾佢先，佢講咪好人。冇反應嘅。你試下拋前咗少少。我哋行前少少咧，嗰邊多人嘅，睇下其他人點樣餵先。佢唔理我。OK， 我哋而家咧試下呢隻咧細隻少少嘅，呢隻反而俾佢打到應該冇咁痛。喂 ，Hello， 哇好型啊！原來見到佢哋現場喺度跳下咧，好特別喎。同埋點解佢哋係唔會望住人嘅？佢哋係唔似需要嘢食咯。係咪已經飽晒咧？嗱，最尾一次咧，我試埋呢2隻細隻啲嘅，睇下佢哋會唔會食。佢哋唔食嘅話，我就揸咗4蚊雞。點解唔食嘢？我見到咧上邊有2隻好高嘅鴕鳥類型嘅數碼暴龍，有啲寵物小精靈咁嘅嘢，我哋去睇下先。嗱，呢隻嘢應該就唔可以企太近啦，佢一啄我咧，我應該直接啲內臟俾佢啄出嚟。應該真係飽啦，一啖啊！食啦，食咗2啖，好感動。最尾終於成功俾佢食到2啖啦。我問埋佢隔離個細佬食唔食先？細佬食唔食啊？我覺得真係飽，由佢啦。大家下次早啲嚟啦，可能早啲咧，佢哋冇咁飽就會肯食咯。咁呢一包我就唯有灑在地上，擺喺度啦，希望佢哋自己揾到啦。OK， 因為咧陣間係個 tour 啦，咁然之後咧佢係要有啲嘢教我哋先可以去進行到嗰個活動嘅。而家咧就已經係12點3，就係 exactly 個集合時間。遲過嗰個時間嘅話咧，有機會係真係玩唔到，咁我就會好後悔。希望可以趕得切啦。我哋而家繼續去趕時間先，陣間見。OK， 落咗車啦，而家咧應該要行去集合地點，因為附近一個人都冇，希望佢哋唔係已經出發咗啦。如果大家見到呢條徑嘅話咧，應該都大概估到個活動係咩？就係平衡車，佢係叫做 Kangaroo Segway Tours in Brisbane 嘅。咁就係我哋會揸住嗰啲叫做類似 scooter 啦，或者叫做平衡車啦，咁就會沿住呢條徑咧，就會喺 Brisbane去晒所有最靚嘅景點，大概2個鐘至到2.5個鐘。每個地方咧都會有個初階去介紹下啦，咁然之後影下相啦，同我哋講下嗰個地方有啲咩歷史背景咁樣。咁其實應該係好正，因為可以2個鐘內就可以睇晒成個 Brisbane 最正嘅地方咁樣。因為咧我哋遲大到咧，我哋擺人生最誠懇嘅樣啊！Sorry， 我哋喺香港嚟，啱先落機冇幾耐，呢度太誇張。我哋喺香港嚟嘅，唔識路啊，然之後泊車泊咗好耐啊，點唔好意思啊。如果呢個唔 work 嘅話，就我哥等我。
Gordon Lau 喎。邊個 Gordon Lau？佢心諗 Gordon Ramsay 我就識。 Just coming to look for you guys. Yeah, sorry we're late. Sorry. It's okay. It's okay. Have you guys ever ridden a hoverboard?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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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ay. We don't have that in Hong Kong, so. Okay. Forwards is accelerating. Backwards is your brake. But you cannot turn it like that. Okay. This whole bar leans left and right. 即係重心向前就係向前，你重心向翻後部車就會停。但佢呢嚿嘢，佢個柄就係攞嚟左右。 Go forwards. Go backwards now. Go forwards now. Backwards. Forwards. There you go. Okay, got it. Okay. I want you to stay this close to me. Okay. So everywhere I go, you go. I'm not there. I'm here. Okay. Easy. Yeah. Thank you. Pleasure. 誒，掌握到啦，掌握到啦，準備出發啦 ！Go go go！ 大家見到出邊係勁好天啦，已經。佢就話呢邊咧就係所有 activity 會發生嘅地方啦，即係啲人會 picnic 啦，會喺度飲啤酒，會喺度 chill 啦。咁然之後咧，我哋陣間就會再過埋去對面咧，就會再加速嘅。OK， 繼續。呢邊就有啲公園仔啊，全部都好 chill。哇！呢個勁有 feel。哇！日光浴。哇！好正喎呢度，呢度好正喎。佢就話咧，呢個就係一個 fake beach 啦，就係一個假嘅海灘啦。咁咧佢就係一年四季都會開嘅，勁有 feel 咯。但佢係突然之間出現喺一個咁嘅 area 咯，超正。想講咧，呢邊有個假泳池啦，然之後咧後邊啲人係喺度曬緊日光浴啦，然之後呢邊係有個兒童泳池同埋大人泳池，勁有 feel。嗱，後邊係勁多靚女曬緊日光浴，好正。我想講澳洲會唔會太多靚女？10個有8個都係又靚，身材又好喎，搞唔掂，好分心，好分心。不過我想講咧，本身覺得 Brisbane 好似有啲悶喎。啱先一去完嗰個 Fake Beach 咧，我覺得要嚟多次。嗰邊係 casino 賭場，佢話樓上嗰個白色圈咧係可以坐低睇景，可以食嘢，可以玩嘅。佢話夜晚坐船咧50毫子咧，就係你會見到 Brisbane 夜晚最靚嘅景色，50 cents for an hour。No, it's like a bus. You can ride it all day if you want. Okay. Okay, so the Brisbane sign. It is absolute law that you have to have a photo with the sign or they will fly out. 佢話一定要喺度影相，佢話呢個係法律嚟嘅喎，佢真係搞笑咁樣搞。佢話呢個咧係 Brisbane 最舊嘅建築物，原本咧係攞嚟擺食物嘅全倉嘅，係由以前嘅坐監嗰啲人去起嘅。呢幾碌嘢咧就係 projector 嚟嘅，佢就係會夜晚咧就係會 project 啲唔同嘅畫面咧喺呢個大廈上邊咯。我覺得夜晚可以再嚟多轉咁樣，應該係唔同體驗咯。頭搖又尾擺，漂移境界，不想被放大，憤怒瓦解。At night, these trees have hundreds of thousands of fairy lights in them. 佢話呢邊啲夜晚咧就會有好多螢火蟲啦，啲樹下邊。咁所以咧佢都係強烈建議我哋夜晚咧再過嚟呢邊探索呢個城市最好嘅地方咁樣咯。呢邊咧就係一個大學嚟嘅，係啦，好正喎呢間大學個 area， 又近海，又近啱先個 Fake Beach， 重點好正好 chill 喎呢度，有啲想移民添啊嚟完之後。好，咁就完咗呢個 Kangaroo Segway Tour， 想講呢個體驗滿分，我俾滿分。首先我哋本身遲到以為冇得玩啦，咁然之後好 nice 啦，等埋我哋啦，咁然之後嗰部 Segway 咧超好玩咧，開始咧後諗好似有啲難操控喎，但係當你慣咗之後咧，你係會覺得好舒服嘅，舒服過你踩單車啊或者踩 roller 咁樣啦。咁然之後個景今日好好陽光啦，雖然有少少曬，但係嗰陣因為咁曬咧，所以佢反射啲光出嚟咧，所以成個畫面都好靚啦。嗰個 Fake Beach 咧一定要去嘅，真係好靚嘅風景。係啦，同埋大家如果過嚟嘅話咧，你想玩呢個 Segway Tour 咧，就建議揾阿 Ewan， 好 nice 同埋知識豐富又幾靚仔，係咪 ？OK。
我哋啱先係趕住上呢個叫做故事橋啊，佢就係呢個 Brisbane 一個非常之有特色嘅橋咧，因為咧全個地球咧係得3座橋可以俾人行上去，咁呢一座咧就係其中一座。咁點知咧我哋啱先入場嘅時候咧，因為我哋已經遲到啦，然之後入到場咧，原來佢係唔俾拎任何電子產品，相機唔 OK， 手機唔 OK， 係唔可以拎上去嘅。咁就覺得有啲可惜，上到去都會明點解唔俾拎，因為咧如果你一跌嘅話咧，你係會直接會跌咗落去高速公路嗰啲橋嗰啲車度啦。咁然之後咧就會好容易會炒車，咁所以我明點解佢唔俾帶過去啦。其實佢話高又唔係去到好高嘅，大概80米度啦。咁但係佢個景色咧係可以見到成個 Brisbane 360度嘅。咁同埋個 tour guide 咧，佢會同你講所有 Brisbane 嘅歷史啦，即係點解會有呢座橋啊？嗰邊嗰個大廈係發生咩事啊？原來呢邊嚟緊澳洲會有奧林匹克，咁然之後原來佢會用5億翻新成個機場。即係呢啲咧，其實你唔上條橋嘅話咧，你係唔會知咯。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係想了解多啲 Brisbane， 同埋你想夜晚可以睇到個靚景嘅話咧，我都係會推薦上去。不過應該黃昏咧睇住日落嘅話咧，可能會再靚啲。咁聽日咧就會有更加精彩嘅活動，因為咧我哋會去一個島，咁然之後咧係可以浮潛啦，又滑沙啦，可以同一啲海洋生物有互動啦，非常之期待。咁我哋 Day 2見，同埋如果有啲咩問題嘅話咧，即係酒店問題啊、行程問題啊，用乜嘢 book 今日嘅行程咧，留言問我，我會答晒大家嘅。OK， 我哋 Day 2見，拜拜。啱先阿 Kifa 話嗰個頭咧，好似啱先海底嗰啲珊瑚。今次澳洲昆士蘭嘅所有行程咧，我都係透過 Klook 去搞掂，一站式預訂，安心又方便。用埋我嘅專屬優惠碼 Golden Now Klook，仲有95折優惠。有興趣嘅話咧，就快啲去 Klook 睇下啦。澳洲度假咁自在昆士蘭。